好，時間4:30，咁我哋而家游完水，換晒衫，就喺士多嗰度。呢度就係清水灣第一灘。我哋行完山就落嚟呢度游水啦。游完水就玩浮潛，玩完浮潛就喺呢間勝利士多嗰度咧，就沖涼換衫。租 locker， 真係士多。好啦，呢個木水沖完涼啦。O K 啊？嚇？散散地啊！呢度咧。我睇到喺出邊跳水。邊個啊？你？同佢一齊跳啊？得啊！汽水8蚊6兩呢度。租 locker 就5蚊，係咪？要印㗎。係啊，要印㗎，跟住揦扎沙咯上嚟咯。要印乜嘢？印啲嘢至兩嘢喺度啊！啲嘢至啊！咁啊，呢度有男女更衣室，嗰個 locker， 有麵食。好，幾號唔得？